打通嗎？那麼你嘅生活裏啊，好，首先問候工作上大家，嘅甚至需要단체부지도 안 되는데 lama ngajubeta 지체 대마 모두需要做 심bre 接住咧，我哋繼續春季課程嘅士師法50種。어다 드네 인주산다디 거스바바디 아주 거와토 요르스타나首先，我哋之前講到邊個部分咧？而家我哋睇下。거스바바디 다 그거 지들 주바 사들 토예버바 그거 지들 주바 사들 就係 나메 第二個部分， 디나로네 雲河 나마 修 그거 徑 지비스베다 分為8 그림에 個部分。 需要的前面咧， 라메 제다 콜라 지들 차와 사들 마需要做 심bre 但라메 제다 콜라 지들 차와的需要所以而家係講到第4個部分， 直接就가르쳤나 就係對上司嘅財物同埋眷屬咧，應該如何行事？ 라메 코네 년신도 냐버샤도 따도 係 3사디브레 由於個眾民咧，就係守護私財物，猶若己生命，於彼執事人，如親常敬奉。投影出嚟咧，就見到梵文啦、藏文、中文同埋英文。首先上司咧，或者係之前講到嘅上司，上司嘅意思就係、接住咧就係講物，就係財物、財富嘅一個物，就係指咧財富啦。又可以分咧內財啦同埋外財兩種。所以咧內財咧就係指金銀啦、田地啊、房屋等等，就係咧外財啦。就係動產或者係不動產，就係屬於動產咧就係即係內財啦。不動產咧就係外財，即係房屋啊等等。所以咧就好似守護自己嘅生命一樣，猶若己生命。生命即係命根嘅意思。如同咧就係表示好似相似嘅意思。就如同上司一般，即係守護師，即係我哋嘅上司，守護我哋上司嘅財物咧，就好似猶若自己嘅生命一樣。上司所愛亦如斯，就係上司所愛嘅妻子，就係一個，譬如瑜伽士嘅話咧，佢就會有咁嘅情況，就會有妻子啦。所以咧，上司嘅眷屬就如親屬。呢個世間咧，係上司嘅眷屬咧，就如同我哋嘅親屬一樣。上司咧就係指佢嘅世間，
即係意思就係上司嘅近視啦，即係亦都係佢嘅親友。依與等住啦，然後就係指咧不散亂，然後咧就係行敬奉，即係恒常咁敬奉啊，需要。另外一個翻譯咧就係比較接近藏文咧，依於等住行思維啦，就係要唔散亂咁樣咧，就行思維，即係指咧經常咁觀察思考，就要如同恭敬我哋上司一樣。呢度咧就係印度嘅注解，就係安住於等持。呢度嘅等住意思係不散離嘅意思，就係弟子咧應當安住於等持啦。如同咧就好似恭敬上司一樣咧，恭敬師母，同埋如同取悅自己嘅親人一樣咧，要取悅上司嘅眷屬，佢哋嘅親人一樣。同埋咧要經常咁樣去行持啦。所以咧，同埋如同保護自己嘅生命一樣咧，咁去保護上司嘅財物。然後咧就引用咗一啲上司嘅，呢度喺法王比居杜遮嘅八段引導文當中有講過咧，上司諸物如自命，就係守護私財物咧，猶若己生命。呢句解釋咧，尤其喺民族當中咧，應該咧好似自己嘅生命一樣咧，保護上司嘅財物。所以除咗上司嘅財物咧，就係上司嘅本人之外咧，指定嘅目的之外咧，如果係自己先擅自判斷嘅話咧，聲稱咧要將佢嘅財物咧用喺行善方面啊，係一啲善行方面。所以咧，如果係咁嘅話咧，如果擅自判斷嘅話咧，亦都會可能會做極大嘅罪過嘅。所以同樣地咧，要對上司一切行為咧，應該要咁樣去看待，就要上司自己嘅目的，所以唔係我哋自己嘅目的嚟到去，唔能夠我哋自己擅自去判斷。如果咁樣我自己嘅判斷嘅話咧，咁係唔得嘅，可能會做好大嘅罪過。所以咧，對於上司嘅財物啊，或者私務啊等等咧，我哋都要去守護。所以咧，喺一啲祖師嘅一啲公案咧，都會睇到有一個咁嘅情況，就好似尊者密勒日巴咁有一段傳記咧，佢對於瑪依巴大師或者瑪依巴大師嘅師母達咩瑪無我母咧，或者係佢嘅仔咧，阿乜度爹，亦都咧密勒日巴上師咧都對於瑪依巴大師咧，好似佢嘅上司一樣嘅。密勒日巴醫治瑪依巴大師嘅時候咧，都對於師母咧或者佢嘅仔咧，瑪依巴大師嘅仔咧一樣，好似都係上司一樣。佢見到師母好辛苦咧，
佢因為擠牛奶嘅時候咧，佢就當佢自己係一張凳咁俾佢嘅師母咧去擠牛奶啦。所以唔單止係對上司嘅師母或者佢嘅仔咧，一樣都係視為上司一樣。咁根據清史記載咧，其中一位大成就者拎咧，第一次咧嚟到去帕木族巴嘅時候咧，只係得38歲嘅時候，就喺冬季嘅18日咧，太陽即將回歸之前咧，佢見到咧眾生孤主咧坐咗喺法座上面，喺見面之後咧，佢就生起咗好大嘅信心。喺呢位拎呢個大成就者咧，甚至都覺得咧喺嗰度嘅樹木啊、雀仔咧都好似佢上司嘅化身一樣。仲有地公子松公大師咧，亦都係第一次去見帕木族巴嘅時候咧，佢啱啱開始嘅時候咧，對嗰邊嘅僧人咧嘅行為好不滿嘅，都好多不滿啊，對佢哋嘅行為。當時咧，地公子丁松公咧第一次見到帕木族巴嘅時候咧，就係其中有一位嘅書生一班咧，就係有一碗酸奶咧，價格咧賣出咗劣質嘅5公升嘅穀物。咁呢個耶書生一爸咧，已經係喺帕木族巴嘅弟子當中咧，比較係好嘅。所以如果係一位咁嘅高僧咧，都係咁樣嘅話咧，就其他嘅人咧就更加唔使講。所以咧，好多人咧就對整個僧團咧失去咗信心呢個時候。所以咧，佢就知道咧，其實係一個障礙嚟嘅，因為佢好有智慧同埋好敏鋭嘅，所以咧佢知道咁樣係一個障礙，所以咧佢就向每一位出家人咧都禮拜3次，並且咧盡可能咧向僧團行呢個七支供養。起初咧都稱佢為裝模作樣，但係後來咧慢慢咧就覺得佢真係一位有信心嘅人。好多人咧就話佢係裝模作樣嘅，咁然後真係之後咧，見到智利宣公咧，真係對每一個出家人咧都頂禮3次嘅，跟住就開始生起有信心。所以智利宣公咧又講咗句話咧，如果一開始唔以呢個裝模作樣嚟到去調整自己咧，內心咧亦都好難真正咧生起一個信心同埋恭敬。所以最開始嘅時候咧，信心同恭敬都係要造作嘅。所以首先都係要裝模作樣，先至可以。以上咧就係我一啲引出嘅一啲公案。接住咧就係講說施法50頌。首先講科判嘅部分，宗喀巴大師注解當中嘅科判。然後咧呢個有如何修徑嘅部分。就有8個部分。前面4個部分咧已經講過啦。然後咧而家講第5個，各種行為咧都應該清淨。各種行為都應該清淨咧，又分咗3個部分。
第一個部分咧係遮止不如理嘅行為，又分咗兩個方面啦。遮止不如理嘅或者威嚴。首先第一個咧，亦都係分成兩個方面。於斯能見周圍近處所應修學，及於斯能聞周圍近處所應修學。所以第一個咧，於斯看見周圍近處咧，所應學啦。然後中間提到呢個計種恭敬供養承事依靠修行嘅方式咧，親近善知識。呢度就關於恭敬嘅次第啦。所以咧，呢度咧係關於點樣向上師表達恭敬嘅幾個偈頌。咁呢度咧，從文字上嚟講咧，因為比較容易理解。但係我覺得咧，要實踐嚟咧就好唔容易。如果係要真係實際運用到咧，先至比較重要。尤其咧，有啲人咧會經常見到上師嘅人咧，有啲人咧成日會見到上師嘅，或者係擔任咧上師嘅侍從嘅人咧，或者侍者啊等等咧，對佢哋嚟講咧，我覺得咧就比較需要知道，因為呢啲部分咧就係關於點樣去表達恭敬嘅指導。雖然咧表面上嚟講咧，只係講身體語言方面嘅一啲表達恭敬嘅表達方式，但係實際上咧，對於呢個弟子嚟講咧，我哋要咧喺呢個世間上咧，對於呢個弟子嚟講咧，真正最值得感恩嘅咧，係應該我哋自己嘅上師金剛阿闍黎。所以由於呢個原因咧，金剛阿闍黎係最應該我哋恭敬嘅對象。所以呢度咧講得好清楚，就説明咧符合善良嘅方式向上師表達恭敬。咁呢度咧唔單止係幫我哋了解咧點樣去對待自己上師，或者咧係對其他聖者表達敬意。咁呢度咧，我哋要判斷咧，判斷一個人咧佢嘅文化素養係點樣嘅，係高定係低，係需要觀察呢個人嘅行為舉止啦。如果要睇一個國家咧，就要判斷佢嘅教育水平
係咪好進步嘅咧？或者係歷史或者係文明咧，係咪發達？主要咧係睇呢個國家咧嘅人民咧，係咪具備良好嘅品德或者禮節？咁喺藏族嘅文化當中咧，亦有個咁嘅諺語見解咧，須與咧神明同等，行為咧卻咧需要咧順應世人啊。咁喺呢個藏族文化咧，好重視品德相關嘅文化，咁咧係非常之重要。咁喺藏語當中嘅敬語咧，亦都可以講為咧係世界上最為豐富嘅敬語系統。特別就係藏文，佢嘅敬語咧係非常之豐富，有好多學者都係咁樣講。甚至都可以將專門嘅敬語咧去編一本詞典嘅。咁呢個咧表示咧，我哋好多敬語嘅使用，即係我哋嘅藏族嘅先祖咧係非常之重視良好嘅品德。就係高尚咧、低俗咧，係由呢個行為區分，區分高尚啦，或者低俗啊，或者我哋用嘅語言係乜嘢？咁我從呢度咧就可以睇得出，傳統文化、世間或者出世間法都好啦，我哋都好重視品德或者禮俗。我哋都會講戒定慧三學啦。就係同我哋嘅身語意行為咧係有密切嘅關係。例如咧喺律藏當中咧有數量最多嘅咧違反嘅咧就係惡作，總共咧就有112條。譬如咧就包括咧係穿着衣服方面嘅就有10條，行走方式咧就有20條，坐姿方面咧就有9條，乞食咧就有8條，同飲食相關嘅有21條，同活具保管咧有14條，跟住咧說法方式咧就有26條。就喺呢度咧，喺呢度咧就係關於我哋身語嘅行為咧係規範係有關係。所以咧喺佛教或者特別藏傳佛教裏面有睇，有人咧去討論咧邊個嘅見解或者證更加高深嘅時候咧，好容易咧變成咗一種信仰或者係盲目嘅崇拜嘅情況。因為咧你好難咧馬上咧或者經驗到一個人咧係咪具備見解，或者佢嘅證嘅高低，好難去判斷。咁喺呢種情況咧，我哋可以能夠親眼見到咧，就係佢哋嘅良好嘅品德嚟嘅只係。所以咧喺菩薩藏當中有講咧，
亦都有惡作嘅部分咧，就係違背涉善法戒有34條咯，違背饒益有情咧有12條。深入去了解咧，可以幫助我哋懂得咧如何咧去利益眾生，或點樣避免傷害眾生，都有好廣泛利益嘅。所以咧喺密咒成當中亦都係啦，就係呢個戒律啦、三昧耶咧，最根本咧就係不捨正法，對上師有信心，對眾生咧要有慈悲心，就好似上師相關嘅說施法50頌當中咧，又一直咧去統一展述，就好深入咧了解，對於咧認識密乘相關嘅倫理道德非常之有幫助。所以以說施法50頌可以幫到我哋咧去理解密乘嘅倫理道德，因為有陣時咧我哋冇注意到嘅部分，但係咧我哋可以見到喺現在嘅一啲老上師咧，而家係仍然咧係實踐緊，或者繼續去實踐緊呢啲密乘嘅一啲法教。所以咧，如果我哋留心觀察咧，就會發現到咧，就會見到啲老上師咧，佢哋喺生活上面咧係點實踐嘅。如果我哋發現咧，譬如我哋嘅長輩啊，或者上師咧，都喺度實踐，特別係西藏啦、喜馬拉雅山區好多嘅父母長輩啊，其實佢哋咧喺日常生活中咧，都喺度實踐緊呢啲傳統。比如嚟講咧，就好似上師傳記當中有提到啦，喺侍奉上師方面咧，就好似做到說施法50頌當中講嘅一切功德。所以舉例嚟講咧，喺呢個噶瑪噶舉嘅歷史當中咧，有一位叫做紅巴人謙卑嘅一個人咧，就喺呢個當時咧第三世噶瑪巴讓尊多謝咧，就喺呢個堆龍呢個地方駐紮嘅。咁當時咧就係有好多嘅小朋友咧喺度玩緊呢個牛糞。咁呢個時候咧有隻狗咧衝咗出嚟。咁當時咧就係其實有繩綁住，但係突然之間佢就掙脫咗，衝咗過嚟，然後追住啲小孩。咁然後呢啲細路仔咧就四處咁跑緊。咁有一個細路仔咧就特別聰明，咁就走咗去一個收集柴火嘅容器底下。咁呢個容器因為倒轉咗，所以佢就可以伏咗喺呢一個容器下邊。咁然後咧佢就捉住嗰條繩，因為隻狗咧就掙脫咗。然後咧佢捉住條繩，所以咧隻狗咧就走嚟走去咧，就揾唔到，就離開咗，捉唔到呢個細路仔啦。咁讓尊多謝咧就有講嘅，就問啦，就問呢個小朋友嘅父母係邊個？就問呢個父母咧，可唔可以將呢個小朋友咧獻俾佢，獻俾上師？就係上師法王噶瑪巴第三世
囊中多謝。佢咧係一個精通世間法同埋佛法嘅尊者，就好似成為咗3代嘅古伊貢巴，做咗3代，從第3世法王啦，一直咧到第5世金剛巴，做咗3世嘅大總管，然後咧佢留咗好多嘅成就。咁當時咧係藏地啊或者漢地啊、蒙古啊嘅王子貴族咧，總之咧西藏嘅大臣咧等等咧好多嘅官員啊都好尊敬佢，所以除咗大師之外咧，已經唔會用其他稱號去稱呼佢。咁喺金剛巴教法當中咧，身為弟子所做嘅貢獻咧，佢就係最偉大。咁喺呢個《賢者起現》當中有咁樣記載，有一位咁嘅大師，古伊貢巴連千貝，就係第3世金剛巴嘅使者。咁佢成為咗第3世法王金剛巴嘅使者，從佢嘅身上面都可以睇出佢完全具備咧事師法50頌當中描述嘅侍奉上師嘅修行方法。然後後來咧，法王總之咧，最後嘅壽命咧都好長，就因為佢咧延長咗法王嘅壽命，就好似事師法50頌當中嘅教導咧，佢做到啦。所以對於一個合格嘅弟子嚟講咧，唔單止可以做到，而且係應該做到嘅。所以唔單止係一個概念或者故事，或者只係一個理論嘅體系展述，而係咧事師法嘅一啲行為係應該一個合格嘅弟子咧應該做到嘅。然後咧，接住就係藏文。就係於斯能見周圍近處所應修行。藏文咧就係、不應於師前，覆頂及成瑜，翹足手叉腰，安然而坐臥。所以呢度有止氣床坐或前行嘅內容咧，裏邊咧就係指床坐或者坐墊啦。床坐就係指坐墊，因為咧就有個床，會再有一個凳，所以佢就係床坐，就係指坐墊。然後咧又講到坐臥，就係呢個床座上面咧坐臥。止氣就係指咧
喺坐墊上面咧安住，然後之後咧有個前行，係指咧走在上司嘅前面啦。頂髻係指咧係就係包裹住喺頭頂嘅一個頭巾。頂髻咧就係指頭上面嘅包裹物，就好似印度嘅賓扎比咧，佢就會包住一個頭巾咁咯。然後接住咧講就係屋頂或者係頂髻，然後咧垂式就係即係束縛。係指咧就係指以上衣袈裟嘅形式，或者係喺上面嘅吉祥絲啊等等，喺後邊咧嘅坐墊上面，所以咧就係講咧弟子都唔應該咁樣做。然後咧之後就置足於墊，手至腰，上司面前皆不應。然後咧就提到置足於墊咧，即係指將隻腳咧放喺坐墊上面。然後咧下一句就係手至腰咧，就係腰即係腰部啦，即係腰圍嘅部分咧，就將手咧放喺個腰上面，又或者咧將手臂或者手咧放喺肋骨側面咧，亦都係叫手至腰。所以咁樣咧，手至腰咧都係唔好，就係咧將兩隻手啊放喺背後嘅下方腰部，就會喺後邊。宋朝翻譯咧就係手叉腰，然後另外一翻譯咧就手至腰，就係將隻手咧放喺後背我哋嘅腰部。咁我哋睇下宗喀巴大師嘅解釋。咁喺佢注解咧講咧，坐喺比上司高嘅坐墊上面咧係唔允許嘅。坐喺一般嘅坐墊上咧係未被禁止嘅，所以咧如果咧行走嘅時候咧就唔應該走喺上司前面。所以咧就唔應該喺上司面前咧綁頭巾啊、頭飾咁，亦都唔應該咧俾上司早踩上去坐墊。如果上司咧企喺度嘅時候咧，自己咧應該能夠坐喺個墊上。所以呢度提到手至腰，所以咧唔可以放隻手喺腰上面。然後咧呢段就唔係咁難了解啦。
계급도 bombo도 야 그십 챤도 사양고 군주인데 녜를 펴죠. 근데而家嚟講咧，中國多就有啲人都係소수 쉽지 인도 다女的會咧走喺上司前面，呢個都好基本嘅一個禮儀啊。所以譬如有貴賓啊，佢都會請佢行喺前面。咁呢度咧就會見到我哋對上司咧都係咁樣做。딱 그냥 미세지 알아서 샤머들이 그야 여러분 검샤다 샤다 샤로 양고 미세 그바 그제 제야 쇼 같은데 수백급 근데 제백급도 그 샤머 그야 여러분 대 메인바 다咁除咗我嚟한다면 그제特別嘅一啲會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戴呢個髮帽啊咁啊，但係其他時間咧就都唔可以戴帽啊。所以咧，亦都唔能夠喺上司前面，或者咧上司咧企喺個殿上嘅時候咧，我哋坐喺個殿上面，我哋都應該。然後咧就下一個鐘。라마탄의 랑바나 녀도 두버 미셔 따도 대 차와라 단계 피순 소버 차소 呢啲喺上司見到喺眼前嘅時候咧，唔應該做。或是原令作，勿疏於相續，常具諸威儀，司起速當起。呢個指咧，我哋喺上司面前咧，應該靠枕而卧。就不坐啦，然後就係可以安坐唔知。然後咧就起立。所以當上司起立嘅時候咧，安住嘅時候或者起立嘅時候咧，都唔應該躺卧住。然後咧，恆常咧都要咁樣去做。任何時候咧，都應該咧積極咁樣去做。然後接住咧就係宗喀巴大師注解。當上司安住或者起立嘅時候，要做。喺個譯師嘅譯本當中咧，係引用咗上司若是坐下立，不應躺卧或安坐。就呢個翻譯都睇到啦。當我哋上司站立嘅時候咧，弟子咧唔應該躺卧，亦都唔應該安坐。所以當上司坐喺度嘅時候咧，弟子係更唔應該躺卧。所以咧，恆常咁樣向上司咧一齊侍奉，應該咧善口輕坐，所以要好敏捷咁樣起身咧，同埋好精通咁樣咧完成呢啲事業。所以咧，上司一嚟嘅時候咧，就唔可以躺卧，所以要好敏捷咁樣，要企起身。然之後就要好要能夠做到察言定色嘅，所以見到上司嘅時候咧，就要敏捷咁，就唔可以
당케 비슨 서버스한테 가나就교와呆양바呆咁리제樣待거라喺度。니네지 로초초 되ሾ초 루저바 어디 대고아레스 所以咧，另外咧就係、대고아레스 간다 예와 미세 사디게 디르 송구여자就呢度咧，中文 되게 就係有寫 로드 到咧， 세베시랑 구요야메 되게 녜네 되게 係 저러바 速 어디 當起 지하여 말했다 思起，速當起。 로초초 되초초지 가디는 땅 초초도 지 고아레스 所以 다 隨時咧，你就要 나 디 엔제 好 루기 domba temba ins 機密 갈로라 嘅， 루기 domba temba 지 好敏捷啊，需要。 domba 지 룽아 니게 domba temba 지 나바 숨숨도 와 디 엔제 就呢度咧 루기 就係 domba temba ins 身體方面嘅律儀嚟嘅。 라소 다 되네 咁 마체 根據印度嘅注解咧， 통행이 고 글랍세 就係身體嘅律 통행이 고 글랍세 드디 제종업에 儀。下一個做文咧， sabje 시샤 세비나 아니 통행이 고 글랍세 사들 차디고로 디 쇼로가 숨버티 차디고다 치마라손 돌아왔다 때라 간조 若於經行處不應隨舉步，端緊立於旁， 간데게 공부디 가르도사나 無氣 치마라 소베기 아니 나가 동바다 자리 於剃托。 치마라 소다 그 카다 근데 제바에 인자 띵아 콩스 뒤셔면 쟤네 아니 然後咧，另外一個翻譯就係隨顯 소제기 콩스 가르디요르사 口唾液 루버 沒 루야다 근데 망고 저어봐 베나지 所以咧，呢、個隨顯口唾液活等咧，就係指咧關於語言嘅律儀嘅教導。咁口唾液沫咧就係指痰嘅家等等，或者係鼻涕啊、牙膠啊，或者舌垢啊。隨顯嘅意思就係唔可以排出體外嘅意思，即係唔可以隨便咁樣吐出嚟啊。然後咧，因為就係西藏都比較地方好大，比較少人。 所以咧，因為藏文咧就因為地方比較大啊嘛，所以西藏人咧就好容易咧就會喺藏地咧就隨便吐痰啊，因為人比較少啊，地方比較大，所以咧，如果但係而家嘅情況亦都係咁做咧，就好似唔係幾好睇，或者隨便吐痰啊，其實呢啲都係好嘅一啲行為。 就唔應該隨便咁做，特別咧喺上司面前唔應該咁做，就係口吐液沫啦，口吐液沫。呢句咧就係伸展其足於坐墊，就係指咧，如果你坐喺坐墊上面咧，然後你伸直雙腿，其實係一種比較放逸嘅一個行為。然後咧就係往來經行，就係指咧來回咁走動。所以就可以喺上司面前咧咁來回走動啊。然後咧有個翻譯咧就有呢個爭論，就係指咧就唔係講辯論嘅呢個，就係指咧呢個係一啲唔和諧嘅一啲爭論啊、嘈雜嘅一啲聲音，就唔應該喺上司面前做啊。
就係呢度有血液啊等等呢個鼻涕啊痰咧，就唔應該喺上司面前嚟吐啦。所以咧唔應該喺坐墊上面咧去伸直雙腳，亦都唔可以咧係上司面前咧走嚟走去。所以喺上司面前咧都唔應該做。導師嘅面前或者眼前咧唔應該咁樣做。就唔應該喺上司面前伸直雙腿，或者來回咁走，亦都唔應該同人爭論、嗌交啊，或者好嘈雜咁樣。咁呢啲都唔應該喺上司面前做。接住咧，下一個鐘。然後咧，逆物於師前咧，師竊而言說，及鄰近語笑，歌舞作唱等。互相嘅指咧係一個人同一個人之間。由呢個造文咧，就係我哋能夠見到或者聽到嘅，就係交談。係就係一個之前而家投影嘅出嚟嘅部分啦。喺印度嘅注解當中咧，但係唔係太清楚佢文字嘅意思，所以呢度用到互相嘅字。就係咧，指咧一個人同另外一個人。宋朝翻譯咧就冇特別翻譯出嚟呢度。呢度咧就係講到摩擦肢體或侮辱。所以咧，互相係指一個人同埋另外一個人之間。然後咧就係交談啦，就係指咧共同討論所聽到嘅事。然後下一句就係歌詠伎樂皆不應，就係指啲唱歌、游泳。伎樂咧就係指彈奏琵琶啊、敲打陶鼓啊等等。有舞躍啦，就係指優雅嘅動作。應該咧係指絕對應該咁樣做嘅事。個張克法大師有講到，喺上司面前咧唔應該摩擦手臂啦、肢體。
亦都唔應該跳舞啊，或者唱歌啊、演奏樂器啊，除非喺會供嘅一啲特殊場合。담기 좋아 망보는 퇴변이 것도 미자사 다디기 드네마 제정갑의 신비기 다다 등기디 동분이를 담배이나 然後咧就係於先能見周圍近處所應修學，加行眾多雜言論，能聞近處不應作。담기 좋아서야디 에네 다다 잔제시야 샤비나 담기 좋아서야디 디리기 담스 然後咧就係印度注解，呢度講言論係指咧係派系之間啦，或者黨派之間嘅一啲對話，唔同嘅派系啊，譬如話西藏咧就係康巴人點樣講啊，或者衛藏嘅地區嘅啲人點樣講啊，就啲派系嘅關係，就係指加舉派係點講咧？薩迦派係點講？格魯派點樣講咧？或者係寧瑪派係點講咧？等等呢啲派系嘅或者黨派啊等等，就不應作，就唔可以喺上司面前咁樣做，係禁止。能聞近處就係指咧能夠被聽到嘅範圍，即係咧上司所能夠聽到嘅地方。就喺上司面前都唔應該有嘅呢啲閒談啊。然後接住咧就係講呢個依止語嘅應用。前面咧講到我哋有咩唔可以做，咁然後咧我哋有啲咩應該要做嘅，或令坐起，各安隨禮敬，或於險路中自己逐前步。首先咧就係禮敬，另一個翻譯就係鞠躬。鞠躬咧就係指行禮之後咧，然後咧就係從座而起立，係指咧喺座位上面起身。然後呢度提到黑夜渡水，渡可怖。就係黑夜即係指夜晚啦，或者渡水咧就指河。當大恭敬而端坐，即係指恭敬嘅態度坐喺度，即係面向上司嘅意思。所以咧就係指黑夜渡水渡可怖咧，就係指喺夜晚嘅時候咧渡水渡過啲河流啊，或者渡可怖，即係指一啲充滿危險嘅道路。下一句就係不教令語，能前行。然後咧講鞠躬咧就係指，所以咧無論我哋咧，首先咧要鞠躬就指行禮，然後喺自己嘅座位度起立，從座位上面咧起身。
直播也為個人家影片，然後當大恭敬而端坐，就係指好恭敬咁樣嘅態度咧坐。面向上司嘅時候就係非常之。就係指之後得到上司嘅允許咧，先至可以走喺上司嘅面前。就係最後呢一句咧，就係得教令於民前，就係指咧請求到上司嘅指示之後咧，先至可以喺上司面前行走。就係即係當我哋喺夜晚嘅時候咧，就係因為有啲危險嘅路咧，我哋可能要行喺前邊，所以咧，我哋就要呢個時候咧，就得到上司嘅允許嘅時候咧，我哋就能夠行喺上司前邊咯。呢一個意思就係然後咧就係所如遮止不如理威儀，就係又不應於前身現疲勞相，屈指節作聲，以處及牆壁。呢個就係宗喀巴大師嘅注解咧，有講軌梵思，就係指講緊一啲禁止性嘅戒律。就係咧呢幾句咧就係講到咧就唔可以拉住啲柱啊或者牆啊，就唔可以。譬如我哋有手指咧，亦都唔可以發出聲音啊，即係因為我哋有幾個手指節啦，然後會發出一啲聲㗎嘛，咁我哋都唔應該咁樣做喺上司面前。但係喺度屈自己手指嘅時候咧，會發出啲聲音，都唔應該，就唔可以去令到自己啲關節咧會發出聲音嘅時候咧，咁我哋都唔應該咁做喺上司面前。即係啲關節啊或者伸腳啊等等咧，亦都唔可以靠住一個柱啊或者牆，或者手指嘅關節又唔應該數。所以呢啲部分都唔係難理解先，只係我哋能夠做到。然後第六個咧就係身語恭敬嘅事。首先第一個係身恭敬嘅部分，然後第二咧就係語言上嘅恭敬。之前咧有8個部分，5個咧已經講完，第6個已經進入就係講到我哋而家語言上點樣恭敬上司。好似第一個投影出嚟啦。或允依作足及粗欲等事，先白師令之，所作無靈見。然後咧就係逃生第一個，
講這個講不前邊呢，洗足咧就係驢指點兒出啊，驢過意思，清洗足部嘅污垢。跑啥個大家去顧路進着，跑啥逃生跟住我們跑個去顧路，驢過嘛，都驢主的明白說是多，還是呢，點兒出呢，老多驢裡啊弄出啊，我都點了快一不起，逃生咧就係指咧用芝麻油咧塗抹自己身體，塗抹自己嘅身體。第一個咧就係洗足。第二個咧就係塗身體。然後咧就係擦拭。然後咧就擦拭自己身體。然後按摩就係指咧。就係指除去自己身體嘅污垢動作。佢等字咧就係講輕輕咁樣遊閱或者觸摸其他服侍嘅啲行為。然後咧根據東亞巴大師嘅注解，為上師洗足或者係整個身體沐浴或者身體嘅擦拭，所以咧身體按摩之前咧，或者咁去服侍嘅時候咧，就首先都要做禮敬先，先行頂禮咧，然後咧先至所以喺印度嘅禮節嘅時候咧，就唔同嘅，就係跪喺度做三頂禮，有啲唔同。我哋嘅傳統，即係以前嘅印度咧係跪喺度三頂禮，就好似納傳佛教咧，亦都唔會企喺度拜，或者大禮拜。所以咧，當我哋侍奉上師嘅時候咧，所以咧就好似要同國王按摩嘅時候咧，就首先要向國王三頂禮。所以過去咧亦都有咁樣嘅
物质系呢，就物质下位个了呀，然后就物質相見呢啲咁嘅物傳統。質馬下講咧差車，物質下馬下講差車啊，真係路水有流到啊！我覺得第一屬所以咧性，就係要拉瑪利亞真係理髮嘅時候咧，亦都要先三頂禮嘅，即係要如果喺國王面前咧三頂禮先至開始幫佢剪髮啊，或者係做按摩啊、擦拭身體或者係沐浴啊等等咧，都首先咧都要好恭敬。 초가 챌린지는 나도 디 개발도 방법을 지금 뭐 체야가 체도 아니 차체야도 就係啲儀式。 개발도 차체고 하스게요 말로 이나다 개발도 방법지도 자체부 이듯이 체야가 체도 다 진짜게 지 차체는 진짜게 배 초기에 남았잖아요. 所以咧由開始要做頂禮，然後中間，然後最後咧亦都要行禮。 자와디 그럼 미세기 개발도 방법이 뭐지 당 미세지 뭐 체야로 근데 진짜 나서 다 되는 디제라 나가 연구에 개발사들 나가 연구에 개발들이야 되는 세무 주에는 민들 시행하 된 바. 然後咧就係語言上嘅恭敬，有服於師命，不應節稱句，設有負問者，當視之一字。 然後咧係呢個印度嘅注解咧。 라메기 생원에 뭐야 말했어. 라메기 생코라 마르진 코라 죄샤는 지금 말했어. 근데 인지 미지 될래야 생기 탈래야 呢度有提到 생기 자고 清説 생기 타셔야 되고 생기 타다 생에 전념 봐.算吧. 但係咧唔應該咧直接去稱呼上司嘅字，就係要喺佢個名後面咧要有個所以咧就要喺後邊要加個尊前或者吉祥寶元直正咧。咁呢個名咧就應該稱為咧就直正尊前，所以要加個尊前。 所以咧就係以有咁嘅稱呼咧去稱呼對方。譬如有位上司叫做吉祥寶元直正，就唔會叫佢嘅全名，咁就係用咗最後嗰個直正，然後咧就再加尊前喺度，就直正尊前咁。然後咧就加啲特殊嘅功能，或者係印度東方嘅直正尊前。 或者加一個大字喺前面，大直正尊前。就係呢種講法咧，喺律部裏邊咧係有大概有咁樣講到嘅，即係譬如釋迦光裏邊300頌律當中有講到，為咗表達咧目的等等咧使用嘅敬語咧，所以對於恭敬嘅頂禮嘅親教師咧，應該稱其名，就係對年長者咧應該以尊者作為敬語稱呼。所以對年輕者咧應該以巨獸等等嘅敬語稱呼。咁喺呢個明燈論當中咧，有講到就係為咗表達目的而用到啲敬語。
所以咧就要睇親教師嘅名號咧，去用呢啲敬語。所以對於年長嘅人咧就要加個尊謝，對於年輕嘅咧就係要以巨獸等等咧作為敬語嘅稱呼。然後咧我哋係親教師。呢度咧就係提到咧自己咧親教師嘅名號咧就要為咗某種目的咧而提及名號。譬如咧就今晚攞住聖經，為咗某種目的而提及名號嘅話咧，喺個字語嘅啲 Campbell，所以譬如我哋嘅受教嘅咧先至會叫做親教師。所以唔係自己嘅親教師咧，我哋唔會叫佢做親教師。所以有啲某人咧就一開始就被稱為咧親教師。呢種情況咧就可以稱佢為親教師，就冇所謂。或者係西藏嘅喇嘛咧，佢哋講咧會提及到咧喺名號係困難嘅，所以就係華人嘅文化當中咧嘅避諱嘅意思啊。所以有種慣例咧就係要為咗要有必要同埋目的性咧，先至會提及上師嘅名號啊。喺南媽或者親教師仲在世嘅時候咧，就唔會講或者提及咧上師嘅名號。咁樣嘅話咧，喺上師在世，為咗有必要性同埋目的，先至會提及上師嘅名號。所以咧，提及名號咧係困難。所以咧，要對於上師係要有恭敬心。所以唔單止係佛教文化，其他嘅文化都係咁啊。即係譬如直呼其名咧，其實唔係咁尊敬啦。對於好多嘅長輩咧，即係譬如我哋晚輩咧，同對長輩咧會去直呼其名。譬如我哋藏族嘅文化咧，都會講頸嗱頸嗱，即係老師咁樣，就好似巴拿或者係父親嘅意思，或者媽媽拿就係媽媽嘅意思。對。
所以就隨便就講一個人咧，老先生睇到一個人咧，就可能聽到我唔知會唔會咧被冒犯，所以隨便咁去叫巴拿媽拿嘅時候咧，就譬如一啲女性嘅話咧，叫佢阿大嬸咧，咁有啲人咧就可能咁樣叫咧，佢可能就會嬲啦。咁但係咧就或者叫佢美女啊，反而咧佢就可能好開心或者，所以咧就要特別咧就係敬語咧咁啊去稱呼我哋嘅長輩。對於對方咧，所以有陣時咧就我哋要諗多啲，會唔會對方會嬲啊，或者唔中意啊，會唔會恭敬啊等等咧，我哋要考慮。所以要平時我哋都好注意點樣去稱呼別人嘅名。所以咧，恭敬咯，就係對於人嘅一種尊重或者在乎。所以有陣時咧，希望咧令到長輩啊或者上司歡喜咧，就會喺我哋嘅言辭上面咧，我哋會特別注意，我哋唔會直呼其名咯。我哋唔應該變成咗一種規範啊、習俗啊，亦都唔係一種外在嘅一種規範，而係我哋希望咧可以係表達咧我哋自己內心嘅一種恭敬。譬如咧有陣時候見到咧有啲人咧就外表上咧睇落去咧就好恭敬，或者係扮出嚟嘅一種恭敬。但係一個人扮出嚟嘅恭敬咧，我哋可以感受到佢內心嘅時候唔係真正喺度尊重別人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可以睇到，或者佢語言上嘅用詞啊、行為上面咧，我哋會睇到啊，佢真係真心係恭敬。所以呢啲用詞啊等等咧，我哋都會用一啲比較好嘅一啲言辭。譬如미그도지紅九個班，信心同埋恭敬咧，兩個虔誠恭敬咧。虔誠恭敬咧就係更加深一層。或者呢種恭敬、虔誠恭敬咧，係代表住你嘅身體行為咧，或者你嘅語言上面咧，係咪真係尊重？咁呢種恭敬咧，係代表住一個身體語言上嘅行為。咁比起信心咧，係一種心理上嘅比較抽象嘅感受。然後虔誠恭敬咧，就係比較外在嘅，所以同虔誠就有啲唔同。就喺馬利亞巴大師咧，我哋會睇到，譬如咧，佢對於馬爾巴大師嘅係唔單止係有信心，唔單止有信心，亦都見到咧，馬利亞巴大師咧喺佢嘅行為上面咧，可以睇到佢真係做到好恭敬嘅行為。以至到好多人都感受到，因為佢有信心，所以旁人咧係感受唔到。
所以恭敬虔恭敬虔誠咧，所以就係、所以係行為同埋語言上咧係感受到。咁信心咧就唔一定，譬如一個歡喜嘅信心，係一個內心嘅心境嚟。好，今日咧就大概講到呢度。